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今次咧同大家開呢個咧又係一件古董嚟㗎嚇，1981年出產嘅嚇，計翻咧46歲啦，又是咁咧呢粒咁嘅舊模型咧，路人乙借出嚟嘅，咁咧喺我經過我咧，我交俾阿路人甲，因為咧原來喺當中咧路人乙賣咗俾路人甲，咁我當然咧喺中間咧就要打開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啦，即刻開始啊！嗱，如果頭先冇留意到呢個係咩車咧，我重複翻下呢個81年嘅Volkswagen 嘅 Golf 啊嚇，並且咧係一架upgrade 嘅 version 嚟嘅。咁即係話咧，佢咧係唔係一般普通嘅街車啦嚇，愛嚟鬥嘅嚇。咁你見到佢咧出咗名嘅最重要嘅嘢咧，就係拋闊咗個車身，跟住咧個轆咧就可以闊啲啦。咁所以呢個轆冚咧，呢啲車就同真正嗰個 Golf 咧有啲分別嘅。咁咧講到呢個 Golf 咧，要講提下我大學咧有一齊讀書咧有個同學，咁佢叫姓陳嘅嚇。咁佢話佢30歲之前咧，如果有個 Golf 咧就好啦。咁我唔知道佢係咪30歲買咗個 Golf，佢買咗其他車嘅，的確係買咗私家車嘅。咁咧我咧嗰陣時咧，就話30歲之前如果有架保時捷就好啦，但係而家都未諗掂，咁咪揸緊 Tesla 啫。咁啊，所以咧有時有啲嘢咧早啲作一個準備係好緊要嘅。咁啊，依架車咧你睇一睇啦，13,000日元嘅當時，咁屬於一架1:12嘅車，但係貴少少嘅，因為咧佢啲用料係好好㗎。嗱，車仔細細當時咧，根據資料咧170幾匹，4公升4個 cylinder 嘅1.5公升引擎啊，咁所以咧你可以話係 Pocket Rocket 啊，依家有個咁嘅稱號啊，即係好細架但係又好快嘅車。咁而當時咧田工咧已經出咗 Lola， 咁所以咧佢有啲好多靚嘅物料咧，來自 Lola 咧，就擠咗喺依架車度咧，繼續賣。咁可能因為 Lola 貴得滯啊，20,000幾千日元咧，80年嘅時候到啦嚇，實在係太貴。咁呢個81年嘅，你睇下見到咧係有啲好靚嘅推杆。咁呢啲推杆咧，你唔好話喺架車度啊，就咁齋買都好貴㗎嚇。咁亦都有一個好有規模嘅Servo Saver。咁嘅1:12啦嚇，現在咧聽講好似有復刻嘅，但係復刻咧就係復刻個殼，就唔係咪呢個花款咧，我就唔肯定啦。但係一定咧唔會復刻個車架。嗱，呢度咧就係呢架車啦。咁我曾經講過呢架 Renault 㗎嚇，呢個 Renault 咧係之前拍過片㗎啦。咁就兩架車咧，其實喺車架上面應該分別唔大嘅嚇。咁價錢亦都一樣，亦都係同年嘅。咁所以咧呢個如果你錯過咗之前呢條片咧，而家今就睇呢條片咧，都可以知道大概1、2啊嚇。嗱，今天咧雖然當時13,000日元咧，由於唔可能即係暫時都唔可能復刻啊，你睇下價錢，哇原來炒到6,000蚊。咁如果我手頭上而家有個6,000蚊嘅遙控車啊，貴過我架X-Ray。咁啊，路人乙不嬲咧，係會佢嘅車輛係會出讓嘅。但係今次咧個買家正係路人甲。咁咧喺當中咧，我而家咧就係負責運送啦嚇，借咗啊路人乙呢架車，跟住咧就揾辦法俾翻阿路人甲啦嚇。咁你睇下，哇，好新淨嘅一架車嚟嘅。嗱，如果你中意嗰啲 Mini Cooper 嘅車輛咧，你都可以考慮下呢一架。咁啊，後生嘅人可能唔知道咧，以前嘅 Golf 咧係咩樣嘅。咁啊，我個 friend 話好中意 Golf 咧，咁我覺得哇四四方方有乜好啊嚇！咁我相信咧，觀眾有啲咧就特別喜歡呢一類車嘅。咁咧本人就麻麻地啦，真係要講一聲嚇，一個咁四方嘅車。咁但係點解有咩魔力令到我同學都話30歲要買一架咁嘅車咧？我就唔係好明嘅啦。我現在都未明啊，咁只可以話咧，唔同人有唔同嘅喜好啊。
咁咧呢一架咧，嗱你睇下啦，個車殼咧 Lexan 殼嚟嘅，咁咧前面咧要另外加啲嘢咧先至似樣啊！睇嚟咧加嗰個嘢咧唔係 Lexan啊，就係硬膠嘅。咁你話呢個組合幾咁特別咧嚇？車頭嗰個鬼面罩咧係硬膠嘅，而呢個部分係即係成架係 Lexan嘅嚇。嗱，我所講嘅嗰個硬膠咧就係呢個就係個車頭嘅鬼面罩，你睇幾平，真係即係當時嘅四四方方嘅一個 Golf 嚟嘅嚇。咁咧當然有人形啦。咁呢個人形有冇特別咧？嗱，佢嗰啲手嘅姿勢咧都係都係好似保時捷嗰個1976年保時捷嗰個手勢嘅，但係咧呢個人就唔係嗰個人啊，已經有啲分別啦。第二個模具嚟嘅應該，咁仲有呢啲應該係一啲依架車嘅透氣位啩，唔知真係喺邊。咁仲有啲 Servo Saver 嘅部分喺呢度，真係好特別啦！佢擠埋嘅組合。嗱，由於呢個係 Lexan 殼咧，我就即係大膽啲估啊！呢一張咧一定係一張就咁剪出嚟或者用戒刀戒出嚟嘅貼紙嚟嘅，即係搣出嚟有膠嘅嚇。咁但係佢有硬膠部分，咁所以呢段時間咧，我相信咧即係佢都要諗下啊，用乜嘢貼紙喺乜嘢上面咧就合理啲啊。Lexan 膠咧就一定係普通嘅搣出嚟有黐力嘅貼紙啦，就唔可以係水貼啦嚇。但係呢張貼紙咧比較細張嘅嚇。仲有一個冇包裝嘅Servo 架。咁咧我再講 Servo 架咧，即係 Servo 板啊，即係話咧喺個底板嘅上面咧有一塊似乎係即係接近四方形嘅板咧晾喺上面。咁跟住咧就擠晒啲 Servo 啊同埋電喺呢一度。睇嚟呢個位咧分分鐘就係擠個開關掣嘅嚇。咁但係其他嘅位咧我估唔到究竟擠啲乜啦。啊，當然有嚿電可能咁樣打橫咁擠啦嚇。咁依家係一架1:12嘅車，所以咧啲嘢咧即係裡面嘅電子元件咧應該都係好逼結嘅嚇，擠得好緊密嘅。好，逐啲攞出嚟嘅話咧，有呢套三紋胎嗱，之前都見過類似咁嘅三紋胎，但係咧大家望到咧寫住 Competition Special 咁，以後咧佢哋會田工你見到 CES 咧就係呢個 Competition Special 啦。睇嚟當時咧真係有比賽㗎嚇。咁嗰啲比賽係咪淨係俾田工車咧，定仲有其他車輛呢？呢個不得而知啦。如果有即係師兄啊呢度咧，曾經當時係知道當時嘅比賽或者參加過嘅，咁啊即係儘管留言咧，就係教下呢度嘅觀眾啦嚇。咁呢個三紋胎最特別之處咧，就係車頭咧係複合製埋㗎，砌埋㗎。咁即係兩邊你見到咧就係成條海綿胎嘅嗰個下面嘅部分嚟嘅。咁嗰條灰色嗰條咧係一條橡筋型嘅膠嚟嘅，咁所以咧行起上嚟嘅時候咧，直路咧聽講就係多啲依賴呢浸膠咯，咁咧就會冇咁容易甩尾啦，同埋慳胎一啲啦。但係轉彎嘅時候咧，由於有好厲害嘅 caster 咧，咁嗰啲海綿部分出動啦，咁亦都可以轉啲好細嘅彎嘅。咁呢個就係佢當時話嘅好處啦。咁但係一段短嘅時間，咁10年到啦，就冇晒呢啲三紋胎啦。我有冇用過呢啲三紋胎咧？我係好似有用過一次嘅，咁跟住好快咧就發現呢個個都唔用啦，咁就冇用到啦嚇。咁當時真係啱啱玩遙控車啫。咁呢一組咧就係全部最貴重嘅嘢擠晒喺呢一度啦，所以咧田工咧就會有即係好似展示咁嘅作用啦，俾大家望到究竟啲嘢靚唔靚啦嚇。好多時候咧啲模型鋪如果打開俾人睇，見到呢啲嘢咧，就可能因為咁而購買啦。嗱，最貴嗰套嘢咧應該係呢一套啦。咁呢套咧係套全金屬嘅推杆嚟，由 Lola 嘅車開始嘅。嗰陣時 Lola 嗰架車咧2萬幾日元，咁咧就會有呢啲金屬推杆啊、金屬波頭啊，嗰粒波子當然係金屬啦，連後面嗰橛成嚿嘢都係金屬嘅，咁所以咧呢抽嘢係貴嘅。另外貴嘅咧就應該係當時嘅啤領啦，呢個咧呢啲啤領咧我估計嘅啫嚇，就真係 Made in Japan 嘅。
當時咧你要買大陸啤鈴咧，當然可以啦嚇，大陸啤鈴都要10蚊粒，日本啤鈴咧可能15至20蚊一粒啊。咁你呢度咧嗰陣時咧15蚊啊可以食到午餐飯咁上下啦，咁大家明啦嚇。咁有支似乎係鋼定鐵嘅軸啦嚇，美軸嚟嘅。咁你睇下佢都幾長啊，1比12嚟講，佢條軸都算長，所以佢係一架好闊又好短嘅車嚟嘅。咁有尼龍嘅轉向嘅嚇，屬於新款啊嚇，亦都有尼龍嘅前車擔有2個。咁呢2個前車擔咧係冇得校呢個 Casa 嘅，佢有比個 Casa 亦都比較大嘅。咁我哋而家呢1比12咧係唔會俾到咁厲害嘅 Casa， 大家望到啦嚇。咁所以咧後來咧我睇下有冇辦法咧係買過另一個前擔咧去改我嘅12仔啊。當時我都玩緊12仔，但唔知玩緊好雜乜嘅一架車啦嚇。我係第一對前擔咧就係呢對啦，你睇下佢超過8度，唔知有冇10度啊 Casa 好離譜啊嚇。咁但係佢 Casa 大咧就自然令到佢個3輪胎咧真係發揮得厲害啲嘅作用啩。跟住呢度有好多銅嘅銅製造嘅零件啦，包括540摩打用嘅摩打齒啦，有冇2個咧？好有2個嘅，一個細一個大嘅。咁仲有車軸愛嚟接駁車轆嘅部分啦嚇。咁有540送埋啦。咁亦都有呢個我冇呢個尾摩打座咧，我未用過嘅嚇。咁究竟個摩打座喺車尾定係中置嘅咧？應該係後置嘅嚇，因為1比12可能唔夠位擠中置摩打，係後置摩打嘅。一陣間睇下係咪啊？咁仲有一個貴啲嘅 Servo Saver， 咁當然你要自己砌埋啊，有彈弓嘅可以調校嘅嚇。舊款嘅6角工具，呢個幾乎全新嘅無段變速、無段機動變速啊！機械變速又好，機動變速又好啦嗱。咁你見到咧，咦兩邊真係凹咗入去啊！係種舊款嘅無段變速嚟嘅。咁發一邊就向前，發一邊就向後啦嚇。咁約摸其實真係唔係真係無段嘅，十零段啦嚇。嗱，終於咧俾我喺下面揾到一塊底板啊！呢塊底板我未見過㗎，因為咧你睇下佢特別短。佢應該係即係因為呢個車殼係好短啦，咁所以呢個底板都零舍短嘅。咁咧嗰啲窿咧，似乎咧係全部俾4mm螺絲嘅，你咁大個。咁啊，所以咧有冇人自己又買過呢個底板或者擁有呢架車咧嚇？呢個底板對於我嚟講係好陌生啊，完全冇留意過有呢塊板賣，亦都冇留意過咧咁短嘅。佢直情有 Tamiya 呢個字喺呢度啊！咁呢個珍貴在於呢塊板有 Tamiya 呢個名喺呢度。咁我之前見嘅啲底板都好似冇呢啲黑呢啲佢黑落去嘅咧，冇錯啦嗬，令到佢白色嘅，唔係連貼紙嘅嚇，黑上去。好嗱，我都好有興趣睇下呢個零件盒裝啲乜嘢啊！咁佢花款同呢個 Golf 咧就冇關聯啦，唔知點解咁啦嚇，好得意嘅嚇。但係咧4隻角仲係8隻角仲係好正型嘅，亦都有 CS Competition Special 呢個嘜頭喺度。好嗱，俾我僥倖打得開，咁啊大家加埋我咧都有啲眼福啦嚇。咁裡面真係有好多4mm 嘅螺絲。同埋絲母，咁呢度有啲4mm螺絲啦，係鋁做嘅呢支，咁亦都有啲係鐵做㗎啦嚇。咁長嗰支反而係鋁喎，短嗰啲反而係鐵嘅嚇。咁有冇特別咧？冇錯啦，就係呢2架車都啱用呢一組嘢嘅。呢2架車係咩車咧？一架就係我哋而家講緊呢個 Golf 啦，呢架就係上次講過嗰個威龍啊嚇。好，亦都有另一包又係咁嘅型，都係呢2架姊妹車嘅，裡面全部係貼
鐵螺絲嚟嘅啫嚇，就冇鋁嘅。咁可能佢都知道嗰啲鋁螺絲咧好快擰到唔可以再擰啦，咁啊即係呢啲係會襟好多嘅。好嗱，呢一套車鈴咧，我哋見過㗎啦嚇，亦都係嗰架威龍嗰度一模一樣嘅。咁但係你見到咧有 Made in Japan 呢啲字眼啊，唔知喺個角度睇唔睇到啦，太細隻嚇。咁但係咧就係一套咁嘅車鈴嚟嘅。咁呢個車鈴咧就唔係淨係俾依架車㗎啦嚇。嗱，同樣又係俾呢兩架姊妹車嘅，有啲好幼嘅螺絲仔。咁唔知啲螺絲仔咧係咪整個殼嘅部分需要出動啦嚇？唔係2 mm， 1.5 mm 螺絲嚟嘅。咁有機米，亦都有條好長嘅螺絲機米。推杆用睇嚟係。嗱，呢一包咧亦都係好保存得好新嘅一包零件啊，包括2條白色嘅雙面膠紙，而家已經冇得再揾得到啦嚇。咁當時嘅索帶咧6 volt 嘅插啦嚇，呢啲嘢呢個應該有得賣，但係呢啲嘢就冇得賣。呢種索帶都未見過啊！呢輪咁裏面呢樽係咪係膠水啊？定係潤滑油？呢個唔係好肯定。OK， 而呢條膠喉咧，之前都講過係我嚟做乜啊？我嚟絕緣用嘅，駁啲電線接駁位咧，用呢條膠喉嚟做絕緣。好，今次清楚啲見到 Made in Japan， 我相信你而家喺田公車度見到呢3個英文字咧，都應該係相當困難。咁啊，呢個就係一個 ABS 嘅泵把嚟。咁呢個泵把匿唔匿得埋喺嗰個車殼裏面咧？照計就唔得，佢可能凸咗出嚟啊！嗱，仲有一套我用過嘅嗰個型號嘅雅叉嘅齒輪啊嘅套件啊，咁亦都有可以直軸俾埋咁，你可以用直軸嘅。我唔知嗰陣時有冇人用直軸啦，因為嗰陣時嘅摩打咁慢啦，叫做啦，相對嚟講係希望有差速啦嚇。咁咧拍過咁多開盒片咧，我從來都未見過呢3件嘢啊！呢3件嘢即係個重量咧係鐵嘅，應該係鐵嘅嘢嚟嘅嚇，唔係鋁，亦都唔係 Duralumin。咁咧就比較新穎啊，唔知我哋點用。嗱，81年嘅時候，田工嘅說明書係約莫係點嘅咧？咁薄嘅啫。咁啊比較而家嘅話咧，應該咧就係一幅圖咧就砌好耐，就唔係好似而家咁咧一幅圖係砌一陣嘅嚇。當時嚟講真係要有翻咁上下動腦筋先砌到一架遙控車。咁另外我估錯嘅咧，呢個係一架中字摩打嚟嘅。咁啊咁細嘅車殼1:12，原來咧都能夠將個摩打擠喺軸嘅車尾軸嘅前面咧，其實呢個係難得嘅。咁我哋嗰陣時咧，我啲同學講即係傾偈嘅時候，最介意就係個摩打唔好後置，係要中置嘅。中置嘅就覺得會快啲嘅啦。當時嚟講啊，因為咧即係對於我哋知道車輛嘅話，除咗保時捷之外，好多車咧都係中置引擎咧就容易揸啲啊，或者快啲啦，可以啊。咁你見到咧，個車位喺呢度嘅，即係推動車速嗰個控制車速個車位喺呢度，跟住個電變咧，嗰個機變咧就喺摩打上面啊！呢個又都係從來我開咁耐片咧都冇見到呢種擺位。咁唔知嗰個威龍咧，好似唔係咁樣擺法嘅，咁啊有啲分別啊！呢架車仲短過個 Renault， 咁話唔定係咁咧，所以啲位置咧好得意。跟住咧斜斜地咧擠4粒電芯喺個車尾，個車尾都有用㗎嚇，唔可以唔用嘅，因為個車都冇位擠啦啲嘢。跟住咧嚿電啦，我當時係6 volt 嘅電嚟嘅啫，裡面得5粒。跟住咧你睇個接收幾大寶。一個接收一個 servo 咧已經擺咗即係霸咗好多位啦嚇。咁呢個轉向 servo 啦，咁前面咧佢又保持咗用
一個 Lola 咁上下嘅用嘅一個servo saver 咁，所以咧呢個架構咧就係即係當時啲人好追求嘅嚇，真真正正嗰啲幾何轉向幾何都好好嘅。咁所以咧呢架車咧當時賣得貴嘅，相對說明書嘅部分咧我揭得快啲啦。如果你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 pause 嚟慢慢睇翻，因為佢嘅大概內容咧，我相信同嗰架威龍咧好相近嘅。咁但係咧又啲部件有好多唔同，例如塊底板啦咁。咁但係用料嚟講咧，當時佢依架車咧係屬於貴嘅一架車嚟嘅，咁所以你話我買唔買得起當時呢啲架車嘅 option 咧？我話俾你知咧，我買唔起㗎，好多嘢都，尤其是嗰啲推杆啦嚇。咁而呢架車咧，咦又會無端端有呢個車殼嘅咧，話唔定咧係共通嘅，同當時咧嗰架 Tornado 咧係有啲嘢係共通都唔奇嘅嚇。呢個連咩車啊 TAT 就咁係話唔定係 Tornado 嚟嘅呢一架，我唔認得啦嚇。你睇下，咁就話砌完㗎啦。其實當中咧，你好多嘢咧都係砌得會好辛苦嘅。咁你一路砌嘅時候一路咧諗嘅嚇。我最近撞到一位叫爆哥，阿爆哥就話嗰陣時咧好多嘢都唔識嘅，佢就自己諗佢點砌呢啲遙控車。咁我覺得好認同佢講嘅嘢。當時我係10零歲咧我都好多嘢咧都係靠用腦咧去諗埋佢嘅，唔係咁多嘢好清楚，唔係今天咁。嗱，對於中意懷舊嘅人咧我相信呢一張紙咧係有特別嘅意義啊！尤其是你當時係砌模型嘅，或者咧當時好似我咁買唔起嘅，咁你都會覺得哇！呢啲紙咧我睇好耐啊！就算人哋借俾我又好啊，我都會留意下究竟當時係興啲咩模型。睇下我哋曾經講過有好多架啦嚇。咁咧我梗係希望可以遲啲見到呢一架啦，又或者呢一架啦。咁我講過呢架啦，但係我未見過呢架啦。咁呢啲一咧都係當時只可以望而唔可以掂嘅嘢嚟嘅，因為貴得太恐怖啦。咁而家呢度咧手頭上嘅呢一紮咧，我差唔多都講過大部分啊。好多謝路人甲、路人乙啊。咁但係呢張紙咧有佢嘅自己嘅保存嘅意義啊。我希望撳得直啲。咁去到路人甲嗰度咧，更加光鮮啊！但有別於路人乙嘅大部分車輛咧，呢架就唔會再出讓噶啦，因為去咗路人甲嗰處。咁但係其他路人乙借出嚟嘅車咧，你都可以留個聯絡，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咁我當然喺當中咧就助收漁人之利啦，唔係金錢，而係可以接觸或者打開啲模型嘅經驗啊！我係唔會貪任何呢啲即係金錢嘅東西嘅啊！對於我嚟講，遙控車始終係個興趣嚟。嗱，特別鳴謝路人乙、路人甲同埋13位細佬模型阿偉啊，因為靠佢哋3位咧，我先有機會掂到一架咁厲害嘅古董啊！如果喜歡呢啲片嘅，請你 like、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揾翻 Billy Speaks 裏面 Tamiya Vintages 咧，你會揾翻好多我曾經拍過田工嘅新舊模型嘅嚇，有好多古董嘅嚇。如果大家喜歡新嘅嘢咧，我最近咧就買咗 X-Ray 嚟砌 X-Ray X426啊！我希望下個禮拜咧就落到地啊！咁而家你睇到咧嘅我最近嘅片咧就係點樣砌起呢架車啊！希望大家跟蹤住啊！隨時同大家見面，拜拜。